要同呢一個圖卡連結之前呢，我哋要閉上眼睛，深呼吸幾下，之後先張開眼睛，然後呢去凝視呢張卡，去望下呢張卡嘅邊個部分係最吸引我嘅。今日呼喚我嘅呢係呢個紅色頭髮嘅女仔，佢一呼喚我嘅時候呢，我就即刻喊。佢同我講，佢係我夢過幾次嘅一個冇面貌嘅女仔。佢咁樣講呢，令我翻去我第一次夢到佢嘅時候呢，佢一直係用住一個布巾，好似穆斯林啲布巾去包住自己，甚至唔俾我望樣。但直到夢嘅最後啦，然後俾我望到呢，佢塊面呢係冇㗎，一片空白嘅。咁醒咗之後，我都會覺得好心酸，同埋都有啲嚇親。咁然後呢，不斷佢都會出現喺夢裏邊，都係過得好凄涼㗎。咁但係直到今個月嘅頭呢，我再度夢到佢啦，佢已經完全唔同，散發住一種自信啦，同埋佢一樣係用面罩遮住自己塊面，同埋佢喺夢裏邊呢都有揭開個面罩，而佢係有自己嘅樣嘅。佢滲透出佢而家係好平安嘅訊息。呢個冇面嘅女子呢，藉住呢個圖卡呢去同我相認，我都好多謝潛意識呢去畀我去隨機就做咗一張卡，點知原來就係佢。佢同我講，佢失去咗身份，失去咗一切佢自以為係自己嘅嘢。呢個失去呢，轉化成無，令佢成為我喺呢個世界裏邊可以見到無數個符號。佢覺得無係宇宙畀佢嘅禮物。佢帶畀我嘅信息係兩句。佢話無係一種昇華，無都係一種祝福。